各位同學仔，日後仲有豐富禮物等緊你。快啲參加啦！啤梨校長，逢星期一晚8點喺是啤 show 節目時段內播出。阿肥與阿比，阿肥黎利，阿比黃奕彤。風水命理國師邱志偉。國師早晨，早晨啊，各位，係中秋節快樂，先講呢一句先。你有冇咖啡咯？好明顯。你頭先第一節有冇講咗？係啊，有啦。人月兩團圓，大家咁話，本事。厲害。當然啦，其實咧每次咧國師咧都喺呢度嘅。其實國師好好噶，每一次都同我講，喂，係啦，嗱呢啲話題咧，我覺得咧即係聽眾咧可能有興趣啲。嗱呢啲咧就可以擺埋一邊先啦咁。喂，有人問點啊？上個禮拜嗰段片點解睇唔到 live 㗎？有啲意外啊！哦，咁啊，有邊個渠道可以聽得翻呢？就係可以上翻我哋嘅新城電台、新城嘅呢一個嘅手機應用程式啦、係啦網站啦，其實係有呢個免費重溫嘅。咁之前嗰幾集如果冇睇到 live 直播，可以上翻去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嗰度咧，就可以睇翻嘅。因為之前一路都有，係上個禮拜嗰集。咁所以如果咧方便睇咧，我哋就睇 live；如果唔方便咧，淨係用耳仔咧，就亦都可以上去度重聽嘅。其實我自己咧都係用我哋嘅手機 app 咧去重播翻自己節目嘅，或者其他即係同事嘅節目啦。咁即係我覺得個手機即係其實係啊，我又可以一路聽住，跟住可以做其他嘢。除咗我哋嘅節目之外，亦都好多節目都值得收聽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要下載一個嘅都。係啊，冇錯。新打呢個喺呢個咩 Google Play 啊，同埋嗰個叫做Apple Store 係啊 App Store 咧就可以打新城電台。係啦，就喺下面呢揾到，就係下面熒光幕前面。我睇咧，你哋兩個前講幾耐，但係真係好勁，好麻煩。OK，呢個網絡世界好勁噶。而家咧網絡興話咩？即係好早幾年已經話網絡咧有呢個叫拜祭先人啦。哦，係啊。網絡掃墓喺個網度掃墓係，因為講個心誠則靈啊嘛。係啊，送花撳盞花，跟住就擺咗喺度。係，所以而家聽節目亦都未必一定係現場聽嘅。係啊，亦都千里之外，所以咧我哋個節目咧亦都好多海外嘅聽眾。係，海外聽眾都係顯示得出我哋嗰個嘅傳播嘅偉大啊！話分兩頭啦，今集我嚟講乜咧？唔係，我想認同下國師。其實我發現真係好多聽眾咧，佢哋未必係即時收聽嘅，反而咧係之後咧用翻我哋嘅 app。佢重聽仲犀利啊！我哋記得我同阿比有一次就係即係搞咗個聚會啦，就係法師啦。咁其實問翻現場咧，話即係佢哋好多都同我哋講話，其實我哋係用收音機啦，或者 app 啦去聽翻個節目。因為佢翻工啊，始終呢啲係啊，明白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可以重溫翻我哋節目咧，都係用翻即係我哋嘅手機 app 啦，或者咧就係上網去我哋嘅新城電台嘅網站就得㗎啦。喂，咁但係咁嘅，狗樣，佩服。今日咧呢一個點啊？係自家風水。哦，風水好。係啦，又係用上網就搞掂啦。因為我見到上網咧，佢就咁講嘅風水收好咧，呢幾十條就係風水嘅口訣咧，就可以當一個自家風水。咁啊睇下你自己屋企嘅情況如何。睇下係咪阿國師成日講嗰啲先。但我睇完我都唔明啊，有啲嗱，有啲就真係完全即係我覺得睇落都完全唔明，我就唔理佢啦。但係有啲睇咗，我覺得即係口訣嚟嘅，口訣嚟嘅。好，竹門對竹門，木門對木門。喂，差唔多喎。屯門對屯門。哇，呢個 OK 喎。廁所門就唔可以對房門。係啊，哇！人哋再好啲。呢個已經係阿 Hebe 嘅3條至5條嘅風水口訣啦。呢個已經係。黃師傅。係啊，黃師傅。好，係邱師傅。聽住啦，兩位師傅。請查。好啦，快啲啦，我哋。大門對陽台，破敗不聚財。哦，佢講緊嗰個咧叫做嗰啲過三關啊，即係唔係講賭博，唔係講賭博喎，即係咧佢個大門對呢個陽台咧，我哋叫漏財啊，會漏財，會漏財啊！即係大門一開門口就係個廳加住嗰個所謂嘅露台位，嗰個玄關咧好重要嘅。唔係，佢有啲會有啲阻隔噶嘛，可能你整個櫃又會好啲嘅。我屋企都有個屏風，係屏風咧。唔係家有，一咧佢個屋企雖然可能有啲露台咧，可能佢好細個嘅，佢未必如果你放個屏風喺度咧，根本上已經遮咗個廳，你都要睇翻個屋個大細，所以有時話落屏風咧，唔係話家都做得到，有啲係落珠簾，但係落珠簾咧就係嫌老土，而家有幾
啲珠簾啊，都做個阻隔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放一啲嘅櫃，譬如你走廊對住嘅，咁啊可能有個鞋櫃啊，咁啊去遮一遮擋。咁但係頭先，我想問係咪直頭遮住個露台啊？唔係，你只係擋緊一啲。其實咧，佢咧，你肉眼就睇唔到嗰啲氣嘅，你好難量化到呢個氣咧究竟係咩一回事。但係如果講咧個所謂嘅叫做咧，頭先阿肥講嗰個咧就係嗰個大門對露台咧，其實嗰個氣咧一打開個門，嗰道氣咧就直衝走咗。咁佢入唔到去個廳堂，入唔到去個廚房啊、洗手間啊、主人房啊、睡房啊、書房啊、雜物房啊、工人房啊，咁佢就直接就走咗去啦。咁你納唔到氣嘅話咧，嗰個財就難聚。其實未必一定係講財嘅，有一啲嘅氣嘅話咧，佢又唔可以喺一個嘅叫做屋企個陽宅入邊咧去儲存啊。咁我攞個屏風擋咗佢，咁啲氣咪彈翻出門口咯。佢個屏風擋住佢咧，你就睇擋邊一個位。如果啱啱喺個走廊嘅，咁你成個屏風擋喺度，咁個人都走唔到噶啦。唔好話擋住個，唔好擋住氣啦，連個人都擋住咗啦。咁我廳又俾我廳為例啦，我開門，我一開門咧就對住個廳噶啦，跟住個廳就對住個窗噶啦。咁所以我屋企咧就有一個屏風咧，就喺開門其實1-2步嘅啫。咁已經有屏風擋住。可以啊。另一方面咧，其實利用屏風咧，可以令到咧嗰啲人咧，譬如講緊嗰啲，譬如商業風水啦，譬如商業風水，可能你放一啲櫃啊，放一啲嘅位置喺度咧，令到啲客人或者員工咧，佢就唔行呢一邊，可能咧就焗佢一定要行呢一邊。你明我個意思？其實呢一啲嘅叫做室內入邊嘅間隔咧，令到亦都可以令到咧嗰啲員工啊、客戶嘅話咧，就唔行一啲衰位，佢就因為一啲嘅阻隔障礙而令到佢行緊一啲嘅好位，咁從而納嘅氣嘅話咧，咁咪好咯。而佢唔阻擋嘅，佢個大門而家直頭話頭先3關啊嘛。你講緊嗰個係門同埋露台咧，咁都係2關咧。咁啊，最後一個係咩咧？其實咧，如果就係講直衝嘅話咧，就係大門對房門再對窗，咁咧佢就真係有一個嘅直衝嘅效果啦。大門對房門再對窗，有冇你覺得有冇咁嘅機會啊？有大把咁嘅機會啦，大把，即係對大門，其實一對住對面咧就係嗰對房門。咁對房門如果冇閂嘅話，一開咗對門就係對窗啦。係啊，好多呢啲情況啊。黃師傅，咁有咩可以化解啊？哎呀，而家咪邱師傅啦。黃師傅，講真嘅，多啲閂門。講真噶，門常閂，窗常閂。係啦，你見上網嗰啲市面都係咁答噶啫，因為佢目的就係要阻擋到佢啊嘛。我可以爭啖飯食啦。哎呀，你直頭係樣樣掂啊！咁啊，所以話咧呢一個咧，佢要常閂咧，你就可以化解咗呢一個咧叫直衝嘅情況。有冇啲嘢擺下咁啊？即係除咗話擺嗰啲所謂嘅屏風之外，唔係啲銅錢嗰啲使唔使啊？佢阻，但佢主要擋啊嘛，係啊，佢擋唔到啊！你用銅錢嗰啲係化竇啊咁啊得。咁啊，一定咧，你遮嘅話咧，你一定揾啲屏風啦，揾啲櫃咧，但門上閂都或者落一啲咧叫反光玻璃紙。咁啊呢啲咧，其實有冇話如果放一啲嘢咧，其實未必家人都接受到嘅而家。咁啊係，因為你話呢度有放個三叉，嗰度放個八卦，但係反而你話可唔可以落個屏風啊？我個先生好喜歡中國風嘅。咁可能啲古色古香咁樣咧，其實你放有風水又唔見突兀，又唔會覺得迷信。對門嗰度咧，對門嗰度咪整嗰啲簾咯，即係嗰啲日本人嗰啲咧撥開先行入嗰啲啊。而家都多，不過可能係一啲叫年青嘅夫婦，佢個屋企咧就會採取呢個嘅方法咁就搞到好似講嗰啲室內設計節目。我覺得咁樣嘅，總之係用你嘅方法係真係叫擋住，不論屏風又好啊，啱啱俾所謂嘅簾都好啦，總之用你方法就係擋住，意思就係擋住。冇錯，好，我哋先講咗一個先，其實我到幾十個，睇嚟都我不能夠一次講一個，講3個，講3-4個月嘅喎呢度要。好，先聽首歌先。